開始啦，媽咪。嗯，呢支咩嚟㗎？呢支祝福棒。咁以前咧，我未接觸呢支祝福棒咧，我行路好慢嘅。而家行路快咗好多。咁跟住咧，我咁樣碌，呢度咁樣碌50下，咁啊內側又碌50下，一對腳都係咁啦。咁碌50下，內側咧又碌50下，樣。咁咧腰底下一樣碌50下。咁啊跟住小腿咧又碌50下。咁碌咗呢支祝福棒咧，我4年前我洗地都踎唔到嘅，洗嗰啲角落我都係拱呢條腰去抹嘅啫，抹嗰啲角落頭啲污糟嘢。但係我碌咗呢支祝福棒咧，我而家唔使拱呢條腰啦，我可以踎低，可以周圍抹都得㗎啦。尤其是我去晨運。咁你有時人有3急噶嘛，去啲公廁嗰度咧，我一定要等啲座廁嘅。而家我唔使等座廁啦，踎廁我都可以啦，好自然踎低，好自然起翻身。咁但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接觸碌呢個50下呢個歡欣祝福棒呢個動作咧，你碌咗幾耐啊？碌咗3晚度啦。即係3晚之後就有咁嘅效果，可以踎低起翻身啊！嗯，係啊，哦，真係感謝主啊！真係啊！咁除咗碌腳之後，你仲經歷到有冇其他嘅恩典啊？我喺電話睇到咧，師傅咧咁樣整嗰啲棒咧，我都學佢咁樣整下，咁樣喐下，咁樣喐下咯。係啊。即係喐下咧，個身好自然，好舒服，好輕鬆咯。即係跟阿牧師跳嗰啲舞係咪啊？跟阿牧師啦，係啊。哦。蔡牧師係咪啊？係啊係啊。我跟佢咁樣做下咧，個身好輕鬆咯。好啊。好舒服啊！真係感謝主啊，榮耀歸於神啊！真係感謝感謝。